你老豆而家坐喺張藤椅上面，望住窗出邊，成日都唔講嘢。佢以前好大隻字，你記唔記得？佢後生嗰陣個膊頭好橫，聲如洪鐘，成間屋都係佢把聲。你細個嗰陣，佢一放工翻嚟，你喺房度做緊功課，一聽到鎖匙聲，個心就會即刻抽一抽。你唔係驚佢打你，你係驚佢把口，你驚佢行過嚟望一望你份功課，然後就話寫咩字，好似狗爬咁。你有咩用？你嗰陣時隻手會震一震，支筆揸得好實，你耷低頭，粒聲唔出，你唔敢駁嘴，因為你知駁嘴嘅下場係更長時間嘅羞辱。而家佢行唔喐啦，佢對腳冇晒力，由房行去廁所都要人扶，佢隻手震，自己食飯都會整污糟件衫。你幫佢抹嘴嗰陣，佢耷低頭，粒聲唔出，好似一個做錯事嘅細路。你望住佢，你心入面好亂，你諗起好多嘢，你諗起你小學3年級嗰年，你嗰年好努力，你唔出去玩，你日日喺度溫書，因為你聽人講考得好會有獎勵。你唔係想要獎勵，你係想你老豆摸下你個頭，同你講一句叻仔，你終於考到全班第3名，你好開心咁攞張成績表返屋企，你諗住你會俾人讚，你諗住你阿媽會煮餐好佬俾你食，你老豆收工返嚟，你阿媽好開心咁話俾佢聽，你個仔考第3名嘅。你老豆攞起張成績表望咗一眼，放低，然後冷冷講咗句第3名咋？你睇下隔離屋阿強，人哋考第1。你有咩用？你嗰陣時企喺度，隻手仲伸咗出嚟，想攞返張成績表。你嗰晚一個人匿喺被窩度喊，你同自己講，下次一定要考第1。你冇怪佢，你怪自己。你覺得一定係你唔夠好，你先至會俾人話。但係無論你點努力，你老豆永遠都到你唔夠好嘅地方。你考第1，佢會話你體育唔得，話你淨係識死讀書，跑2步就氣喘，有咩用？你發狠去練跑，練到成對腳都係魚。你喺學校運動會攞咗個銅牌返嚟，佢望一眼個獎牌，話銅牌咋，跑贏你嗰2個係咪擺題？你嗰陣時開始覺得有啲唔對路，但你仲係細個，你唔識表達，你淨係覺得你心入面有樣嘢開始裂開。你記唔記得你第一次拍拖，帶個女仔返屋企食飯，你好緊張，你事前同你阿媽講咗好多次，叫佢煮多幾味底。你同你個女仔講，我老豆有啲嚴肅，但係佢好人嚟嘅。你唔知你係氹緊佢定係氹緊你自己。你老豆成餐飯都黑口黑面，食完飯你送完個女仔返屋企，返到嚟你老豆坐喺廳度同你講，你中女仔你養得起人咩？你養得幾多錢？你唔好累人啦。你嗰刻成個世界好似停咗，你想駁佢，你想話你得唔多，但係你好勤力。你會對個女仔好，但係你冇講出口，因為你由細到大都訓練到你一面對佢，你就會變返一個冇用嘅細路。你嗰晚一個人行出街，你望住條街，你覺得你呢世人都唔會幸福，你覺得你唔配。你記唔記得你決定出嚟創業？你好興奮咁同佢講你嘅大計，你話你睇準咗個市場，你話你想搏一鋪，你嘅眼裏面有火，你把聲有啲震。因為你終於覺得自己也到一樣嘢，可能可以令佢對你改觀。佢聽都未聽完就話你邊係做生意嘅材料？你份人乜都唔識，你唔好蝕晒啲錢，累埋我同你阿媽。你嗰刻成個心涼咗一截，你嗰個創業嘅念頭就咁樣俾佢一句說話殺死咗。你後尾繼續打你嘅牛工，安安穩穩，但係你心入面永遠都有一個窿。你成日喺度諗，如果嗰陣時你冇聽佢講，你而家會係點？你嘅人生會唔會唔同？你記唔記得你結婚嗰日，你請咗佢上台講幾句説話？你諗住今日係你嘅大日子，佢點都會講2句好説話啩？佢攞起支咪，全場靜晒，佢望住你，然後同你老婆講：我呢個仔冇咩用，你以後要睇住佢。全場人笑，你老婆以為佢講笑，你企喺度笑住。但係你知揸住酒杯嘅手喺度震，你嗰刻好想問佢：老豆，你可唔可以有一日、有1分鐘、有1秒話我一句我好？但係你冇問出口，因為你由細到大都唔敢同佢講嘢。你老豆呢世人從來冇讚過你一句，佢唔知你去過邊度旅行，你講過佢聽，佢冇心裝，
佢唔知你中意食啲乜，因為佢從來冇同你單獨出過街食飯，佢唔知你嘅工作究竟係做啲咩。有一次你嘗試同佢解釋，佢聽咗兩句就擰轉頭睇電視，佢淨係知你要俾家用，你要生性，你要唔好丟佢架，佢用佢嘅方式愛你，但係你呢邊完全收唔到，你收到嘅係否定，係打擊，係無論你點做都唔夠好嘅絕望。你到咗而家成日都會發同一個夢，你夢到你變返細個，企喺你老豆面前，佢又話你冇用，但係今次你駁返佢，你好大聲咁同佢講，我唔係冇用，你睇下我做咗啲乜。你喺夢入面喊到醒咗，你醒咗之後望住天花板，個心口好似有嚿石壓住。而家佢行唔喐啦，佢坐喺張藤椅度，成日唔講嘢。你幫佢抹面，你幫佢換衫，你幫佢執屎執尿。你望住呢個曾經令你好驚、好嬲、好心淡嘅人，而家變成一個連自己都照顧唔到嘅老嘢。你嘅感覺好複雜，複雜到你唔識處理。你一方面好恨佢，你恨佢點解要咁對你？你恨佢摧毀咗你嘅自信，你恨佢令你成世人覺得自己唔夠好，你恨佢令你到而家瞓覺都仲會發噩夢。你另一方面你又覺得佢好可憐，你見到佢咁樣你於心不忍。你同自己講，佢始終係我老豆，你盡力照顧佢，你盡力做好一個仔嘅本分，你幫佢沖涼，你幫佢剪指甲，你做嘅嘢可能比任何一個孝順仔都多，但係你心入面嗰個結從來冇解開過。你慢慢喺度諗，你究竟係唔係真係咁冇用？佢講嘅嘢係咪真係啱嘅？你望下你自己，你都50、60歲人，你可能已經做咗人哋老豆，你嘅仔女你都可能唔覺意用咗同一套方式對佢哋。你可能都試過話你個仔做咩考得咁差，話你個女你睇下你似咩樣。你話完之後，你見到佢哋個樣，你忽然之間好驚喎，你驚你變咗你老豆。有一日你見到你個仔俾你鬧完之後，佢嗰個受傷嘅眼神，嗰個眼神你好熟，因為你細個嗰陣日日都係用呢個眼神望住你老豆，你嗰刻好似俾雷劈中咁，你忽然之間明你老豆可能都係咁樣俾佢，老豆對佢嗰代人唔識表達愛，佢哋覺得讚你會讚壞你，鬧你先會令你生性，佢哋用佢哋嘅方式去為你好，但係佢哋唔知道呢啲說話唔係為你好，係一把把插落你心度嘅刀，把刀插咗入去，個傷口睇唔到，但係成世人都喺度流血。你而家面對住佢，你點樣做？你等佢一句對唔住，你等嗰幾十年，你細個嗰陣等，你青春期嗰陣等，你結婚嗰陣等，你生仔嗰陣等，你等到而家，佢連講嘢都唔係好講到，你仲等唔等？我岑日飛今日同你講，你唔好再等，因為你等嘅嗰句說話，佢可能一世都唔識講。佢唔係唔想講，佢係唔識講。佢嗰個年代，佢嗰個成長環境，佢嘅詞典入面冇對唔住呢3個字，亦都冇你做得好好呢5個字。佢細個嗰陣，可能佢老豆都係咁對佢，佢都係俾人鬧大嘅。佢以為做人老豆就係要咁，佢以為令到你驚，令到你唔敢行差踏錯，就係佢嘅責任。佢唔知道佢做嘅嘢係喺度摧毀緊一個人嘅靈魂。你等佢講，你即係等緊一個根本唔知道自己做錯咩嘅人去同你道歉。你即係等緊一個字典入面冇嗰個字嘅人去同你講嗰個字。你等個幾十年，你等到個心都碎晒，你等到自己都做咗人哋老豆，你等到佢而家行都行唔喐，你仲要等到幾時？等到佢死嗰日，你望住佢個靈位先至死心。你嘅心結唔可以靠佢嚟解，你要靠你自己。你要學識喺佢在生嘅時候同自己和解。乜嘢叫同自己和解？就係你唔再問你老豆去攞你應得嘅嘢，你唔再等佢嘅認同，你唔再等佢嘅讚美，你唔再等佢嗰句你等咗一世嘅說話。你同自己講，我已經夠好，無論佢有冇話過我叻，我都已經做得好叻。你呢世人由細到大都係喺度滿足佢嘅標準。佢話要讀書叻，你就死讀；佢話要繞到錢，你就日做夜做；佢話要顧家，你就乜都俾晒頭家。你成世人都係喺度跑一場冇終點嘅馬拉松，你跑到索晒氣，你跑到成對腳都損晒，你以為就快到終點，但係佢又將個終點搬遠啲。你知唔知佢嘅標準係一個無底深潭？你滿足到一樣，佢就會搬第二樣出嚟，你一世都唔會夠分，因為佢自己都唔知自己想要乜，佢只係將佢嘅不安、佢嘅挫折、佢對人生嘅不滿
全部掟咗俾你。佢喺出邊嘅世界可能俾人恰，可能俾老細鬧，可能覺得自己好冇用。佢返到屋企見到你，佢就將呢啲嘢全部倒落你身上，因為你最細，你最冇反抗能力，你係佢唯一可以控制嘅嘢。你唔需要再背負佢嘅期望，佢嘅期望唔係你嘅責任，你嘅責任係過好你自己嘅人生，係對你身邊嘅人好，係對得住你自己。你係一個獨立嘅人，你有你自己嘅人生，你已經用你嘅方式過咗半世，你養大咗你嘅仔女，你冇走歪路，你對得住天地良心。你喺公司做咗幾十年，你做好你嘅本分，你嘅手係一雙做嘢嘅手，養大咗一家人，你嘅膊頭孭起咗成頭家，你好有用，你好叻仔，你好對得住你老豆。你今日企喺佢面前，你喺個心入面同佢講一句：老豆，我唔會再問你攞任何嘢，我放過你，我都放過我自己。你講呢句說話嘅時候，你唔係同佢決裂，你唔係唔認佢做老豆，你係同你自己嘅心魔決裂。你唔再係嗰個等住俾人評分嘅細路，你唔再係嗰個跪喺度等佢摸頭嘅人，你係一個可以為自己人生負責嘅成年人。你企返起身，你同佢平起平坐，甚至乎你而家係佢需要仰望嗰個，你要由行動開始，你繼續照顧佢，唔係因為你係一個好仔，唔係因為你驚人話你唔孝順，唔係因為你驚親戚喺背後指指點點，你照顧佢係因為你揀咗做呢件事，你係心甘情願，你係覺得呢個係你應該做嘅，你唔係為咗佢嘅讚賞，你唔係為咗等佢臨死前話你一句好，你係為咗對得住你自己。你餵佢食飯嗰陣，你唔好再好似以前咁喺度等佢開口話你煮得好食。你只係靜靜地做，你可以同佢講下你今日做咗啲乜，你話俾佢知你個孫好生性，你話俾佢知你今日整咗個櫃，你話俾佢知你老婆最近身體好返啲，你唔使理佢有冇反應，你唔使理佢有冇聽入耳，你只係當你自己係同一個老朋友講嘢，你講嘢嘅語氣係平和嘅，係冇期望嘅。有一日你可能會發現佢個樣好似柔和咗，佢可能唔會同你講對唔住。佢可能呢世人到死嗰日都唔會同你講對唔住，但係佢可能會喺你出門口嗰陣用好細聲嘅聲線同你講小心啲啊！佢可能會喺你幫佢冚被嗰陣用好微弱嘅力捉一捉你隻手，佢可能會喺你同佢講嘢嗰陣，佢對眼望住你好耐好耐，好似第一次真正咁望清楚你。呢啲喺佢嘅世界已經係我愛你呢三個字，佢講唔出口，佢呢世人都講唔出口，但係佢可能會用呢啲好細微嘅動作話俾你知，呢啲動作你要識得接收，你唔好期望呢一日一定會嚟，但係如果真係嚟，你可以接住佢，你接住之後你唔使喊，你唔使激動，你唔使攬住佢，你只係點點頭，同佢講得啦，老豆你放心，然後你繼續做你嘅嘢，但係你要記住，就算呢一日唔嚟，就算佢到死嗰日都係咁嘅樣，你都唔好失望，因為你做呢啲嘢從來唔係為咗佢嘅回應，你係為咗你自己。然後你行出門口，你深呼吸一下，你覺得個天好似光咗少少，你心入面嗰嚿石好似細咗少少，你呢世人嘅一個任務終於完成。你嘅任務唔係要令佢讚你，你嘅任務係要令你自己明白，佢嘅說話唔等於你嘅價值，你嘅價值係你自己走出嚟嘅。你每日起身，你做好你嘅嘢，你對得住你身邊嘅人，你就已經係一個有用嘅人。你唔好將你呢世人嘅唔開心全部賴晒落你老豆度，係佢有佢嘅錯，佢對你造成咗傷害，呢啲傷害係真嘅，係深嘅，係你可能要用成世時間去醫嘅。但係你而家已經唔係細路仔，你唔可以再同自己講我就係咁啦，因為我老豆由細到大都話我冇用。你呢句說話係一個藉口。你係用呢個藉口容許自己繼續停留喺一個受害者嘅位置，唔使行出去，唔使改變，唔使冒險。你試諗下，如果你一路都係咁樣同自己講，你同你老豆有咩分別？你老豆可能都係用佢自己嘅老豆做藉口，一代一代咁傳落去。你呢一代，你要親手將呢個循環斬斷佢。你望下你個仔，你係咪想佢同你一樣，到咗50、60歲仲喺度等緊你讚佢一句？你係咪想佢同你一樣，一世都覺得自己唔夠好？你係咪想佢同你一樣晚晚發噩夢，
夢到你把聲。如果你唔想，你今日開始就要改變。你打俾你個仔，你唔使諗咁多，你攞起個電話就咁打過去。佢接咗，佢話：喂，老豆，咩事？你可能好耐冇主動打俾佢，佢把聲有啲意外。你同佢講：阿仔，老豆呢排諗起好多嘢。老豆細個嗰陣，你阿爺成日話我冇用，我嬲咗佢成世人。但係我呢排先發現，原來我唔覺意咁都對過你講呢啲説話。我話過你唔夠叻，我話過你唔夠好。老豆想同你講，對唔住，你做得好好，你好過我好多，你冇做錯任何嘢。老豆好驕傲，有你呢個仔。你可能一世都未試過講呢啲説話，你覺得好肉麻，你覺得好難開口。你講嗰陣，你把聲可能會震，你對手可能會出汗。但係你講完之後，你個仔可能會喺電話嗰邊靜咗，佢可能唔知點反應，佢可能之後會話：做咩啊，老豆？你冇事嗎？你係咪唔舒服？佢可能會覺得好奇怪，因為佢從來未聽過你咁講嘢。但係呢句説話會好似一粒種子咁種咗喺佢心入面。佢可能而家唔明，但係有一日佢做咗人哋老豆，佢就會明。佢以後對佢個仔可能會唔同啲，佢可能會記起你呢個電話，佢可能會同佢個仔講同樣嘅説話。呢個就係你親手斬斷咗呢個惡性循環。呢個就係你呢世人最有用嘅一樣嘢。你個老豆傳咗啲毒俾你，你好努力咁將啲毒喺你呢代化解咗，冇再傳落去。你呢個舉動改變咗你嘅家族，改變咗你嘅子孫後代。你老豆俾咗你生命，佢嘅責任已經完成，佢嘅限制，佢嘅缺陷係佢嘅事。佢可能都係一個受害者，佢可能都係俾佢老豆咁樣對佢。佢唔識游水，佢喺個海度掙扎咗成世。佢見到你都喺個海度，佢想救你，但係佢淨係識得將你個頭撳落水。你唔好再將佢嘅問題孭喺你自己嘅膊頭上面。你孭咗幾十年，孭到你個頭耷低，孭到你條腰彎，孭到你個心穿咗個窿。你而家要將呢個擔子放低落嚟，你行去你老豆張藤椅前面，你踎低。你可能從來未試過咁近距離望佢。你以前驚佢，你唔敢望佢對眼。你後尾嬲佢，你唔想望佢對眼。你而家你用一種從來未有過嘅平靜望住佢，你望下佢塊面，啲皺紋一條一條，好似刀刻咁。佢啲老人斑一點一點。佢隻手以前好大隻，以前揸住藤條打你，以前揸住支筆掟你，而家淨係識震。佢對眼以前好惡，以前一瞪你就唔敢喐，而家混濁咗，望住你，但係好似望穿你，望到好遠好遠嘅地方。你同佢講：老豆，你嗰時話我冇用，我嬲咗你好多年。你講嘅每一句説話我都記住晒。我呢世人就係為咗證明俾你睇，你係錯嘅。我做到好攰，好攰。我今日嚟唔係要你同我講對唔住，我知你唔識講，我係想話你知，我唔再嬲你，拉你嗰句説話，我而家還返俾你。我條命由我自己話事，我原諒你。你講呢番説話，佢可能聽唔明。佢可能冇反應，佢可能已經老人痴呆，佢可能只係望住你個嘴開合，但係冇聲。但係唔緊要，你講呢番説話係同你自己講嘅。你將呢句鎖住咗你幾十年嘅咒語親手解開，你聽到自己講我原諒你呢4個字嗰陣，你可能會喊，你啲眼淚好自然咁流落嚟，你唔使忍，你由得佢流。你呢啲眼淚儲咗幾十年，終於等到一個出口，你喊完之後，你會覺得成個人鬆晒，好似一個孭咗幾十年嘅石頭，終於放低落嚟。你企返起身，你望住佢，你可能會做一個你從來未做過嘅動作，你可能會伸隻手出嚟摸下佢個頭，佢啲頭髮好白、好幼、好少，你感覺到佢嘅體溫，佢可能都會震一震，因為佢都從來未試過俾你咁樣掂佢。你同佢講：老豆，我走啦，我下次再嚟探你。然後你擰轉身行出嗰個門口，你出到去，你望下個天，你個心好似通咗你條路，好似闊咗你嘅人生，終於係你自己嘅。你唔再係老豆口中嗰個冇用嘅人，你係你自己，你係一個有用嘅人，一個善良嘅人，一個終於同自己和解嘅人。我岑日飛，我由細到大俾人話我廢，我坐喺呢張輪椅，我嘅人生本來都應該係俾人睇死，但係我冇俾佢哋定義我。我把口係我嘅，我個腦係我嘅，我條命係我嘅。你哋行得走得，你哋條命更加係你哋嘅。你老豆仲喺度係你嘅福氣，
因為佢喺度，你先至有機會當面解開呢個結。如果佢已經走咗，你就要喺一個冇人嘅地方對住空氣講，雖然都有效，但係總係爭咁啲嘢。你趁佢仲喺度，你趁佢個鼻仲有氣，你趁佢個心仲跳緊，你趁你哋之間嘅緣分仲未完，你去做呢件事，你唔好再等，你等咗一世夠晒皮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同自己講，我有用，我好有用。你喺公司做咗幾十年，你養大咗個仔，你供滿咗層樓，你對得住成頭家，你做咗好多嘢都唔係為咗自己，你係為咗身邊嘅人。你嘅存在令到好多人嘅生命變得更好，你呢啲叫冇用，你呢啲叫偉大。只不過你老豆嘅字典查唔到偉大呢兩個字，佢嘅世界好細，細到淨係容得落有用同冇用呢兩個詞，係佢嘅損失，唔係你嘅錯。執翻起你嘅自信，你值得俾人尊重，你值得俾你自己尊重。你唔好再喺度等一個已經唔會再俾到你任何嘢嘅人去俾你一樣嘢，你俾你自己。你聽日當你再幫佢換衫，再幫佢抹身，再幫佢執屎執尿，你嘅心態已經唔同。你唔係一個等緊佢讚賞嘅細路，你唔係一個心懷怨恨嘅人，你係一個盡緊孝嘅成年人。你做呢啲嘢係因為你揀咁做，你嘅內心有一份以前從來未有過嘅平靜，因為你知道你終於同自己和解咗。你呢世人最唔抵嘅唔係俾老豆話你冇用，你呢世人最唔抵嘅係你信咗佢講嘅説話，你將佢嘅説話當成咗真理，然後用咗成世嘅時間去證明。而家你唔信啦，你好有用，你聽到未？你好有用。